大家好啊！今日好開心咧，嚟到一個好唔同嘅環境喎。大家你可能見到，有咩嘢要發生咧？今日咧其實就係講咧寵物嘅健康啊，呢隻主角嚟嘅。咁仲係另一位主角咧，好開心揾到阿 Chris 資深嘅護士，佢喺寵物嘅醫院咧做咗好耐，同埋好有經驗噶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有關貓狗嘅嘢咧，因為我自己都係寵物主人，所以好希望能夠幫到多啲嘅貓貓同狗狗。多謝晒 Chris。Hello 你好，Hello Chris。咁就係啊，多謝 Ian 啦，今日邀請我去即係幫 Pet 嘅呢個健康百科度去分享下大家即係關於對寵物去毛孩嘅健康知識啦。OK，咁我哋今日講到咧就係關於好多人而家好普遍就係養貓養狗啦，係啊，甚至即係其實而家好多地方好多 facility 都可以俾。即係甚至商場啦，係啊，見到好多地方都可以融入狗啊，係啊，去散步啊。咁所以我哋今日都講下，即係其實普遍嚟講，香港而家最主要都係私人品種為主啦。咁亦都當然有啲仍然都會有啲大型品種，係啦。咁我哋都會講下散步嚟講有咩要注意。好啊，好啊，好啊，係啊。我哋講小型犬先啦。咁其實小型犬嚟講咧，因為佢哋本身咧。佢哋嗰個能量咧都唔會話學大型狗咁多嘅，咁所以講，但係佢哋都偏向好 active 嘅，即係好即係好活躍。係，咁所以講，其實我哋都要注意翻佢哋散步嘅時間或者玩嘅時間咧，佢哋可能奔奔跑跑啊，佢哋導致有時會過熱啦，咁佢哋好容易導致中暑，甚至佢哋骨骼上好容易扭親。係，如果佢哋完全未發育晒嘅時候，啲骨骼咧。咁其實佢哋好容易會傷及到啲關節啊，係啊，甚至會影響到佢哋即係發育嘅過程嘅，係啦。時間上有咩建議俾大家？一般如果小型品種嚟講，佢哋嗰個完整嘅發育期咧係去到1歲嘅，大狗嚟講可以去到16個月至18個月。咁所以大家佢哋骨骼停止生長嘅時間咧，其實就好唔同。所以小狗嚟講咧，如果1歲以下咧，我哋都盡量我哋唔好俾佢太多跳上梳化啊，上到樓梯啊，或者引佢哋去玩得太犀利，係啦，係，尤其是因為香港我哋大部分地方都係唔係地氈為主，咁佢哋咧好容易跣腳，好容易咁樣扭親嘅，係啦。咁而大型狗啦，頭16個月之前咧，其實我哋都係建議咧，每日運動時間 total 唔可以超過半小時。大型品種咧，佢哋髖關節紋係好重要，因為好多時都係因為遺傳基因引起啦，之後後天嘅食量啦、運動量啦，而影響咗佢永久嘅發育嘅。如果16個月大之後完整地發育嘅話咧，如果佢哋有嗰個髖關節紋咧，其實係維持一世嘅。係啦，咁啊好麻煩。係啊，會好麻煩。咁過咗呢個成熟嘅階段，點樣去控制嘅時間咧？其實嚟講，我哋都會睇翻氣候，係有啲狗品種。我哋舉個例子啦，而家最常見就係話，可能我哋見到啲好多毛啊、好得意啊嘅松鼠狗啊，貴婦狗啊。咁因為其實本身動物係唔會出汗，咁所以佢哋去散步嘅時候會慢慢會升溫。咁尤其是譬如而家好興嘅法國老虎啦、啲扁尾狗啦、啲八哥啊。咁如果佢哋唔能夠散熱嘅話咧，其實第一樣嘢會面對到咧，佢哋會好容易中暑。係啊，呢個係 acute 問題，即係話係突發性問題。佢個口都散唔切嗰啲熱，散唔切熱㗎，因為佢哋本身真唔使出汗。係啊，咁同埋有好多狗咧，未必喺戶外咧會肯飲水。係咁，所以嚟講，你好難同佢講問錯。咁玩到可以玩幾耐咧？你有咩建議咧？我哋見過分享翻有啲真係同佢去行山。行2個幾鐘，咁之後喺山上邊中暑，抱住隻狗衝落山，即係要去急救。咁其實已經太遲。你要理解，首先自己養咩品種先。係啊，咁如果佢係扁尾狗嘅，其實講真，夏天日頭真係出唔到街。明白。咁老狗點樣去控制時間好？老狗嚟講咧，其實因為隨住佢哋開始肌肉流失嘅問題啦、關節問題咧，佢自己都冇咁大力量去行。就到就話佢行得好慢。咁所以話佢哋身體嚟講咧，其實都係唔會話咁快去升溫嘅。我哋都要留意住佢係屬於好厚毛嘅狗狗啊，定係本身好薄毛嘅狗狗。我哋都唔需要 overrun 佢嗰個即係個關節問題，因為本身你越老唔係話越運動多越好。我哋要就翻佢，但係唔能夠唔運動。係啊，咁始終嚟講，佢哋都需要慢慢 build 翻啲肌肉。或者 keep 住啲肌肉咯，係啊，都係好似變翻後生嘅時候，
within 翻半個鐘頭內夠㗎啦。係啊，咁都要睇翻個天氣啦，隻狗嘅狀態啦。係啊，冇錯。咁其實任何貓狗都會有隨年紀老化情況嘅。我見過一個嘅 case 啦，即係我叫退役咗嘅 working dog 服務我哋社會機場啊。因為本身佢日日都好大運動嘅，我哋見到佢個主人都好有心機，即係日日都帶佢去散步啊。但係佢唔知道，其實隨住日子嚟講咧，佢哋個關節唔好話髖關節，佢嘅全身已經好多骨刺。係啊，咁同埋咧我哋做無鞋主人咧，亦都係好錫佢哋，就話會甚至好多嘢食啊，佢哋令到佢慢慢咧就報肥咗。咁導致到咧，佢哋啲關節咧都有個體重上嘅負荷。落樓梯嘅時候啦，咁其實即係狗佢哋唔識分析，就話佢落樓梯佢就會即係佢唔會就住，佢就會直接落。咁導致到佢跣腳嘅時候咧就斷咗。即係佢斷咗個髖關節，我哋俗稱斷臼啦。咁到有個位撕裂咗。當嚟到醫院度，咁我哋做一個好簡單嘅鎮靜，我哋去檢查。之後做 X 光就睇到已經係原來係比一般正常狗嘅老化程度要快好多。再加埋後天嘅肥胖啦。咁所以我哋想講就係話，其實我哋避免唔到因為年紀個退化問題，但係我哋做主人嘅，我哋真係可以去着重翻佢哋個食物方面啦。同一個運動嘅平衡。係啦，咁同埋點樣去預防咯？即係或者預知問題。預防好緊要。係啊，好緊要㗎，因為當你隻動物表達到俾你聽嘅時候，其實佢已經發生咗，已經好痛㗎啦。已經好痛㗎，但係因為有好多問題逆轉唔到。所以我哋都希望攞多啲 example 出嚟，就係話聽我哋點樣去做啲預防咧。或者唔好俾件事去嚴重咗佢咯。咁啊，講到預防咧，其實我覺得咧最重要其中一環咧，就係唔好俾你寵得滯。好多主人咧都好錫啲貓狗咧，佢哋都餵好多嘢俾佢食，成日有零食啊，咁搞到佢哋肥晒重晒咧，對關節負擔好大嘅。冇錯啊。可以有少少穴位方面嘅分享咧，可以俾啲主人或者YouTube 嘅朋友啦，可以睇到點樣可以幫佢哋啦。其實用手指去按咧，有幾個穴位都幫到佢哋。一個就係個承山穴，喺個腳嘅大腿嘅後側嗰度嚇。另一個咧就係叫曲澤穴，咁就係腳嘅內側喺個關節附近嘅。咁啊，大家睇圖會見到噶啦。仲有一個咧叫太淵穴，太淵穴咧就喺個腳掌嘅上啲，差唔多好似腳眼嗰啲位嚇。呢個亦都可以幫到好多嘅關節問題嚇。但係咧，如果佢哋即係大家係唔熟嗰個手勢咧，咁可以用啲更加簡單嘅方法嘅，因為呢個咧有時太大力又唔啱，太細力又冇效。咁但係基本嘅按摩呢幾個穴位都好好。可以嘅。好，咁人啊，咁如果你話有啲主人咧，佢唔識得點樣去即係幫啲無鞋按摩嘅話咧，咁有冇其他嘅方法建議咧？有嘅，其實為咗呢啲問題咧，我自己又係主人，我有好多朋友啊、客戶都係主人咧，我都做咗一啲可以幫佢哋啲貓狗咧容易啲通到經絡，同埋處理到關節問題。咁就為呢件事就做咗個 Happy Pet，咁有個腳架，咁就可以將嗰個燈咧安裝喺個腳架嘅任何位置，因為佢係磁吸嘅，所以好容易咧擺喺唔同嘅位置。你隻寵物喺上面個箭嗰個位咧，咁就可以調校到個光，照到佢嗰啲唔舒服嘅關節咯。咁我哋有一個專門係俾關節用嘅 model 嘅，咁就係藍色圈呢個就係搞關節嘅嚇。咁啊，仲有其他配件可以去選擇嘅，睇個狗仔嘅需要啦，或者貓仔嘅需要。究竟點解佢關節會痛啦？咁啊，主要原因咧係發炎同埋個磨蝕。咁佢年紀大咗，成日跳又跑，咁嗰啲軟骨佢好容易磨蝕嘅。咁磨蝕咗咧，佢要有足夠嘅營養同埋足夠嘅微循環俾佢去 regenerate 去重建啦。咁同埋咧，第二個就係當佢磨蝕咗，亦都好容易引致發炎，咁就即係關節炎。咁關節炎咧，亦都會引起一個腫脹同埋疼痛。咁我哋用咗一個特殊嘅芯片設計，就裝咗個燈度，令到嗰個光咧就帶出呢個減炎症同埋提高微循環，令個關節可以更加快去重建。
咁你有好多人都用過咧，係本來唔係好肯行，同埋咧又唔識跳嘅貓狗，年紀大啲咧，佢都好快可以能夠舒服翻行翻，係啦。咁呢個 Happy Pet 咧真係好方便喎，咁同埋好適合有啲貓貓狗狗唔敢出街啊要用嘅。咁想問下你，咁佢會唔會話好有發熱㗎？冇㗎，佢又唔熱啦，又唔會刺激到個動物啦，咁所以佢哋好舒服，就咁坐喺度用或者瞓喺度用就得。明白明白。貓同狗需要嘅 PVA 嗰個芯片咧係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有一個係貓嘅關節用嘅，一個係狗嘅關節用嘅，另外有一個就係基本保健同埋減炎症啊，提高嗰個循環用嘅。咁呢啲型號都有齊晒。明白。特別係貓就我都養開貓啦，咁就佢哋好怕出街，更加怕睇醫生。所以咧喺屋企用就啱晒啦。咁今日咧我哋分享咗好多關於無鞋關節嘅 tips 啦，提醒翻好多主人咧點樣去做保養啊及預防嘅。好多謝你 Chris， 今日咁多嘅專業知識俾我哋嘅網友可以知道咁多，希望下一集能夠又邀請到你，俾大家多啲嘅新嘅辦法。好，多謝晒。多謝晒。